星，一轉眼似光影，誰人直作我別逃避，跌下位置的天空，我卻看到兩罩，染滿了鮮血熱望，逃避得多。精輝執執難過，為何要信這個我？手足怕不接受我，從來未像這樣無助。想不得去想活出，搖搖撞撞個頭，捱到了正打後打門，我卻看到背後那個殺手這個特明明是你。真積不得怎麼講？為何要將這個將這樣無助，每日常路過，兇險有幾多？故事和人物。去卡拉 OK 㗎嘛，盡量咁去唱。咁所有嘅女仔做我嘅女嘉賓，男仔就幫我手唱一唱好嘛。難解不到愁，想知愛意濃。這卻是我當霜雪飄時，冷月花亦煙火，未對路上依然我，可記相思風雨中。受紅塵多作弄，難解百般愁，想知我意濃。情可變蒼茫，痴心如冷風，紛飛各天涯，難與他日重逢。夜漫漫路上。寒夜裏霜雪飄時，但願花亦煙火。
今日咧就係我哋322次用呢一個一字馬嘅。做咗322次，咁你攰唔攰啊？痛唔痛啊？曾經我試過要用左腳落嘅，咁所以我而家左腳又得，右腳又得嘅。我仲有3晚，我哋今日仲有2晚，今日嚟一次，嗰2晚落唔到算邊？咁我哋都係要小心嘅。本嚟係一位非常之負責任嘅歌手嚟㗎，表演者嚟㗎。咁如果淨係唱歌都冇問題，咁但係我哋台上咧仲要表演㗎嘛，係嘛？譬如係一字馬，咁我亦都唔可以攞得太多啊。咁好多朋友咧就話：喂，你都攞幾間，會唔會有啲嘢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咁樣？咁特別咧就想問我：喂，學友，你知究竟我哋做人有咩意義咧？咁樣唔係啩？問我做人有咩意義？問啱啦。因為咧，我都諗咗幾十年，咁我同你差唔多年紀嘅時候，有啲係10幾歲啊，或者20幾歲，好奇怪有啲10幾歲問我：喂，咁做人嘅意義係咩咧？我10幾歲問我做人嘅意義係咩咧？我10幾歲嗰陣時我都唔知我自己係咪係人家嘅人啦，係究竟做人係做咩咧？我係完全唔知嘅。但係咧，而家我覺得因為社會進步啦，咁大家咧亦都係非常之諗多咗，諗得太多咁我覺得咧，做人咧就冇乜需要好似我咁啦。其實我唔知做人嘅意義係咩嚟嘅首先咧，但係咧，我都活到今日啦，係嘛？咁我自己覺得咧，我一定係都啱咗嘅。其實啱咗係咩咧？就係每日做好啲，做好啲自己。咁好多人話我又唔識唱歌嘅。咁你唔識唱歌，你梗係識做其他嘢㗎嘛？你會揾到自己中意做其他嘢。只要你揾到你自己想做嘅嘢，甚至做一個家庭主婦，咁好冇癮嘅喎我。咁但係都未必㗎。如果你做一個好叻嘅家庭主婦咧，我覺得你都係可以好出色嘅。咁我自己嘅格言就係俾自己一個永遠做唔到嘅嘢，因為冇人係完美嘅。冇人係完美嘅，咁我自己亦都唔會完美啦。唱歌亦都未試過完美未試過，所以咧，其實我一路咧都希望我自己可以做得好啲，繼續做得好啲，繼續做得好啲。雖然而家我已經64歲半但係我都希望喺下一個演出我可以做得更加好一啲嘅。我會繼續嘅，真心會繼續努力，希望我下一個演出可以比今日呢個演出可以好一啲亦都希望大家唔好諗太多啦。眼前有啲咩要做嘅，盡量做好佢好快過啫。我前幾日咧，我自己啱啱做完兩日演出，未休息嘅。咁我休息，咁瞓喺屋企嗰度瞓醒，睇陣電視，過完咗，嗰日就過完咗，時間係過得好快㗎，亦都真係唔會等人嘅。所以希望大家盡量將你眼前嘅嘢做好佢，然後跟住聽日再算，係咪啊？咁大家加油！我亦都會加油嘅亦都希望大家咧喺2026年咧，大家可以身體健康啦，每日都過得開開心心，唔好諗太多盡量做好自己眼前嘅嘢。我相信所有嘅問題都會解決，所有嘅好嘢都會嚟到你身上嘅。新年